用1-2分鐘去揀一個令你第一印象最高分呢？ Louis 有5票 ，Andrew 有3票，要將大家咧分成2組。咁啦，今次咧就輪到你哋請翻我食啲好嘢啦。我個 strategy 就係揀啲人係會 cooperate。咁我哋呢一組有 Kenny 已經贏晒啦。上集就分完組買齊餸啦，睇過買咗啲咩咧500蚊買咁多嘢，係啊，咁多啊！巴閉啦！個咩字嗰個係韓國廚房啊，大佬。嗰個係中國廚房。你嗰邊嗰啲好似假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呢啲係務實派。我哋好務實啊，係嘛？我哋贏面喺晒度。贏面唔係喺啲餸度，係喺 Kenny 度。廚神組由 Kenny 帶領底下，已經度好完美餐單，等睇廚神表演啦。其他人去玩下先啦，夠鐘食飯好翻嚟開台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哋真係識煮嘢嘅。係咩？我喺度睇你表演，我淨係望住你。如果講起 member 嘅興趣咧，佢哋係會用好多嘅時間同資源去做 gym 啦，去扮靚啦，會享受人生多啲啦。我覺得有時成班人可能會自己屋企煮下飯啊，有啲 home gathering 啊。咁其中另一個原因就係，如果你成班男仔話10幾個一齊出去食飯，一圍台12人咁，可能即係細聲講大聲笑好側目噶嘛，即係好多人會突然間咦哇成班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喺屋企，你可能會覺得好 free 咯，即係我唔需要理會人哋點睇。70分鐘可以煮到幾多嘢？照計就唔多嘅，所以咪要偷雞出術整定啲先咯。尤其係廚餘組啊，都唔知轉頭有冇嘢上到碟添啊！隊長，你哋嘅戰術係乜嘢啊？你睇我哋個雞髀幾 juicy。佢哋仲要揾雞汁嚟醃啊！咩啊？呢個係雞髀滲出嚟嘅汁嚟㗎。啲雞肉又真係幾新鮮喎！咦喂，呢邊啲雞肉都唔差喎。你要除啦。點解輸你我哋係友誼底，肌肉底。嗱話咁快咧，你哋就已經用咗你嘅方法買晒餸翻嚟啦，好似好豐富咁噃，都好似有啲嘢類似嘅喎。但係咁嗱，仲有啲規則嘅。首先咧就係我哋有70分鐘時間俾你哋，我咧就要決定咧就將你哋某啲嘅調味品啦，或者一啲嘅沙煲罌罉咧就調轉。你哋冇鑊用，俾晒鑊你，但係你哋冇煲用喎。係你哋食㗎嘛係嘛？你 sure 啊係你哋食嘅喎。佢哋煮水煮魚喎，但係冇煲啊！你需要用一啲你哋冇嘅嘢咧，就靠你哋嘅美式又好啦，口才又好啦，甚至乎你哋整好嘅嘢同對方交換啦。OK， 明唔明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開始計時，1、2、3，開始。一開閘就見到廚神 Kenny 一個打10個，煎炒煮炸全部一腳踢，又煮得又睇得。喂呀，咁參得唔得㗎？有冇跟？跟呢度。唔好做呢個啦。你係咪驚唔夠時間？唔夠味。喂，夠唔夠呢度？算，再多啲，再多啲。呢個咪 suppose 應該要畫咗啲字出嚟，問埋啲無聊問題啊！使唔使嗰個？識個 line 我哋。好啊。個煲啊！唔見咗？冇啊。係咯，你同你都要揾下你煲啦。咩煲啊？咁無可否認 Louis 嗰組咧就真係優勝好多嘅，即係你睇佢哋好清楚知道自己做乜。嗱，可能有1-2個發號施令啦，譬如阿 Kenny 啊、Louis 啊咁樣 ，Louis 係隊長啦。咁但係你都知道佢哋做緊乜，嗰個分工啦、個合作性啦，其實都係好純熟，幾好。認真嘅仔仔係最迷人嘅，唔好意思，我又係講緊 Kenny 啊。點啊，大廚講幾句嚟聽下先。係。講幾句嚟聽下先點啊？ OK 啊，幾好啊！你而家呢個係個水煮魚嘅魚。任何人問 Kenny 問題都聽唔到，因為我自己問佢，佢都唔係即時答到我，都要撈一撈先至可以答到我咁樣。再厲害嘅廚師都會有個豬隊友，廚神組都唔例外。介紹翻老鼠屎 Ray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唔需要咁批㗎。
Kenny 咧就叫我切嘅，咁但係其實當時咧我就做緊其他嘢，咁佢就話啊佢切啦，咁我就俾咗佢。點知嗰個角落頭咧，佢就批斷咗成條青瓜都批斷咗，跟住我哋話嚇死，點算啊？冇第二個青瓜咯。你幫我搞住呢個。你放棄啦，快放棄啦你！咩啊？快放棄咗。專業嘅事，專業嘅人做。講得啱，專業嘅老鼠屎，你繼續去搞破壞啦。落少少，係咪唔使落咁多啊？唔落晒，因為佢話唔係落晒啊，唔係落晒，唔好亂嚟。佢驚咗。咩索晒啲味啊？我好似開始有啲中意煮嘢食嘅感覺。我驚好，話仲話唔辣，你試下先啦，你都未試就話。主理人乜你咁睇唔開啊？你冇睇到兜薯粉係邊個煮嘅咩？好辣。我第一次嘅煮薯粉啦，第一次煮湯圓啦，第一次切咁多蒜頭啦，好多第一次喎。我諗住每一日咧就係煮俾大家食。Carson，你鬼鬼祟祟咁想點啊？有咩陰謀啊？喂，借你哋個爐嚟好快地，但好似太多油啊，是但啦係。喂，燶咯，你煮幾耐啊你？喂，係喎，真係燶咗喎。你想點啊？好俾人食啦你！呢個得唔得？攞走佢先。我負責煮個大致嘅，因為我呢個我自己間唔中都會整嘅，所以我知肯定唔難食嘅，肯定唔難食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呢個 credit 嚟㗎。你好認真喎，做咩㗎？我切緊令到佢離殼咯。就係咁，佢用咗20分鐘喺度戒粒帶子。我知啦，係帶子刺身啊！我冇嘢做㗎啦，我哋做完㗎啦，我哋就係煮完㗎啦，其實。你就係負責呢嚿嘢咋？係啊。你仲咁淡定，肯定有蠱惑。咁我哋冇嘢做啊，飲下嘢先啦，我哋。做咩喺度？我喺度揾嘢啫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，隔離 team 喺度煮嘢啊。你點解選埋雞啊？係得。冇雞食啊！喂，我落唔到咯。而家就冇畫面啫。咁就會更加難食。哇，其實唔係我 idea 嚟嘅，係啲菇係嘛？係啲菇嘅，啲人擺落啲菇度。試下。不過有 Kenny 喺度，其實 Kenny 夠我覺得。得唔得啊？兜嘢。真係得嘅咩？我喺入邊亂咁倒一啲嘢落去咯。等 Kenny 用佢哋黃金舌頭試下呢兜中咗輻射嘅話梅汁先。Certified RIP 汁汁。應該唔係好食得辣，個定會覺得嗰個好奇怪。好彩咧，我哋就即刻再用翻啲話梅再煮咗一次嘢。可唔可以幫我拍兩嘢？可唔可以幫我拍兩嘢呢個？拍佢啊！你咁樣啃就得㗎。你有試一試嘛？好啦，如果我係要做一個 leader 咧，我就會係咁啦，即係間中都會 check up 睇佢哋需唔需要幫手。但係我知阿 Howard 係佢整嗰個 risotto 嘅時候咧，佢係好緊張，咁我都係同佢講 ，OK，you can go in the back， 即係冇咁多壓力咧。佢切嘢嘅時候咧，佢個手都開始震㗎嘛，都有啲迷茫嘅。冇人望住隻手就唔震㗎啦咩？睇過，睇到啦，條友真係唔識㗎喎。其實我又覺得冇話識唔識煮嘢食呢樣嘢嘅，其實因為其實你落到去嘅時候，你只要將啲嘢整熟嘅話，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因為嗰啲蜆唔熟啊，所以我而家想即刻用極速煮熟佢。但我哋嘅準則係啲評判唔好食到肚屙喎。咁要聽日先知喎。係咪放棄啦？放棄啦！放棄。連最後啲蜆都唔熟啊！頭先臨尾再炒都唔得，最後放棄咗。我哋都冇晒人咯，啲人唔見晒。你介紹下你整緊啲咩啊？我整緊一個冇酒精嘅 Pina Colada，Virgin Pina Colada。咁由於大會就冇供應到氣炸鍋啦，咁我就變成乜都做唔到啦，因為我係氣炸鍋嘅專家嚟嘅。
我真係氣炸專家嚟，不過唔知有冇氣炸鍋、氣炸雞翼，但係冇氣炸鍋。咁用70分鐘整杯 mocktail 啦，應該係氣炸專家先做得到啊！平時嘅速度3分鐘咯。OK 就放喺側邊。好酸嘅，冇辦法，冇菠蘿汁，唔夠菠蘿竟然。杯嘢飲嘅靚重要個味道吧。其實我哋好簡單，因為其實我哋煲完個湯，撈完堆飯，我擺完啲碟，其實我哋冇嘢做，所以你見我哋其實好淡定咯。我哋呢邊係，我哋中間其實我哋係自己私底下問，喂，其實仲有啲咩做？跟住我哋最後話扮忙啊，隔離好忙嘅，因為我今日好開心，但係開心唔係因為煮嘢食，係因為今日可以同大家接觸更加多。咁一早就一齊化妝啦，跟住傾偈啦，跟住一齊去傾買啲咩餸啊，去街市啊，同氹下姐啊，跟住又翻嚟，跟住prepare下嘢啦。今次係一齊做咗好多嘢嘅，係咯。搞完一大輪，兩組仔仔順利煮咗餐飯出嚟啦。唔知佢哋仲記唔記得今餐係有主題嘅襟歐飯啊？當阿 Vinci 叫我上嚟呢個節目嘅時候，我又覺得呢個節目將會係幾有意義嘅，因為俾更加多人知道基嘅人佢哋嘅心路歷程啊，佢哋嘅經歷啊，或者佢哋同屋企人一啲相處嘅難處啊。呢個節目出咗之後，我希望會有更加多人可以接納、包容呢啲朋友仔咯。馬思慧係我哋今集嘅星級嘉賓，佢仲係一位同志媽媽。佢囡囡 Kayla 7年前襟歐，今次嚟到除咗做評判之外，仲可以分享一下過來人嘅經歷添。好啦，我哋歡迎我哋嘅特別嘉賓同埋評判 Janet 媽馬思慧，歡迎晒啊！等咗好耐啦呢餐係嘛？佢哋整咗好耐啦，即係食之前咧，你哋都介紹我哋啲菜式，背後係有啲咩嘅原因去整呢啲嘢咧？咁我開始啦嚇。好斯文嘅佢。咁呢幾個 dish 我哋個 theme 就係 True Colours。哇！唔覺，廚餘組都煮咗好多味嘢出嚟喎。咁每一個 dish 係有一個 colour 同埋一個少少嘅意思嘅。我哋第一個 dish 咧，其實就係你面前呢個 scallop 啦。咁啊，食呢個 scallop 之前咧，其實咧飲一啖呢個水先。咁呢個咧其實佢係蝶戀花嘅水。咁我哋呢個 dish 咧叫 Taste of Blue。咁啊，第一啖你就飲下啲藍色嘅。其實因為 blue 咧係有少少 homosexual 呢個界別有少少意思嘅。所以我今日咁 blue 啦。係啦。可能你唔知都可以揀到嘅。唔係，咁不如咁啦，你一講呢道菜，我哋試咗先啊。好啊。係啦。幫我哋飲咗先，水一杯咯。係，因為有啲顏色。我諗住嗰啲味道好特別嘅添。OK， 好，試一啖呢個。幾襯呢件衫。係咯。幾開胃下，即係一個冷盤嚟㗎嘛，唔係凍咗係冷盤嚟㗎嘛。OK， 幾 refreshing。但係賣相係都幾靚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雞湯嚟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清湯，咁係 transparent。但係 trans 個意思好似跨性別個 trans 嘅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先。好啦，咁第三道菜咧？呢個咧我哋個名叫 Black and White。咁有時人哋覺得即係對 LGBT 嘅話係 just this or that。咁其實呢度係有黑同埋有白，但係其實有少少灰啊，有少少 brown 啊。Just a reminder that it's not just restricted to 2 categories。不過顯個 flavour OK 嘅，係幾好嘅。係啊，非常好好食㗎炒得。啊，好食㗎。咁你哋咁大反應咧？我想問，你哋整㗎？落咗嘢㗎？冇落嘢，梗係冇落嘢，點夠膽落嘢啊？好，我哋到下一道菜。唔係，有啲咩不為人知咧？講啦，唔係呢啲我哋要知，我哋食落肚喎而家。其實都冇咩嘅，只要你睇翻佢哋煮嘅過程，就會一清二楚。唔明啊，大佬啊，你幾時有見過佢哋煮炒蜆啫？唔好一嚟咁順攤。其實我有個 friend 樂富開大排檔。喂，我想問咧，而家你哋屋企有冇開鋪啊？雞肉粥身。如果叫佢幫我煮1-2道菜，炒蜆 OK 嘅，除咗炸子雞，咕嚕雞球 O 唔 OK 啊？咕嚕雞球都其實都 OK 嘅。西寧雞。咁買餸嘅時候咧，覺得 Carson 係好勁嘅，因為佢就會 call 佢啲朋友咧，會想俾我哋一個 advantage，即係炒蜆啊，即係炒嗰啲咕嚕雞啊。
原來有個 strategy 係咁嘅。梗係啦。佢哋嗰邊係有個 professional chef 嘅，咁我都覺得我哋都應該要揾翻一個 advantage 先可以公平嘅。同埋佢講電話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都幾型嘅。我諗係因為我中意佢。公平咩？真係中意就大晒啦咩？愛情真係會令人盲目啊 ！Andrew 就盲到覺得出貓都有型，你為人師表咁唔得噶嘛？話時話，你哋聞唔聞到啊？唔係炒蜆味，係戀愛嘅味道啊！即係外賣咯，即係外賣咯。OK，叮翻熱。不過係我哋擺嘅，係啦，我哋都有用心去 present 過，所以佢哋咪就做咗好多花咯。但係都佩服你解釋到嚇。咁啊，飲埋你哋呢一個啦，係嘛？最後一個，呢個就我哋嘅 bartender 個名係叫做 White Lady， 係啦 White Lady 啦。咁改名你就話 Pina Colada 唔係，佢個底就係其實係 Virgin 嘅Pina Colada 嚟嘅，但係呢度嘅名就叫做 White Lady。咁又點解咧 White Lady？ 點解咧？唔係樣嘢都諗到咩 LGBT 嘅咩？快啲諗啊！唔記得咗啦又。呢個個味就比較酸啦。OK 啊 ，OK 啊，因為我愛嚟比較開胃啲嘅，同埋我用新鮮菠蘿嚟炸嘅。我睇到你哋切咗好耐嚇，佢哋好認真為咗呢杯嘢，係啦，好飲啊 ！OK， 咦，嘉賓 OK 喎。我係好中意飲 Pina Colada 嘅。係呢個係冇酒精嘅，呢個可以。因為我又唔飲酒嘅。哇！但係點解你哋會揀呢一個 Pina Colada 咧？你又會因為我見佢就隊長煲雞湯，雞湯就襯咩咧？咁又諗起泰式嗰啲椰汁啊，嗰啲，所以我又諗起呢杯酒。正中嘉賓下懷啊！有機會，有機會。點解？淨係諗住襯 Andrew 嘅雞湯，咁帶子咧、炒蜆咧，唔使襯㗎。嗱，你哋呢種人咁唔得㗎嚇，一個二個全部俾愛情衝昏頭腦啊！理由佢正咯，都唔係秘密，我今日都同佢講咗話，有咩都投晒佢嘅啦，以後。哇！你哋真係好 deep 啊，好犀利，好 deep，係嘛？好勁。好啦，到呢邊啦，第一道菜邊度？咁咧，我哋呢度咁多碟嘢就叫做龍鳳呈祥大團圓。廚神組果然冇令我失望啊！呢 set 嘢淨係個名都霸氣過人，隔住個 mon 都流晒口水啊喂！好有氣勢，大團圓係咪？大團圓。咁咧龍鳳咧係因為龍咧就煮咗個水煮魚嘅，鳳咧就係有個雞，因為知道你中意食雞。咁呢一個係葱油壽司雞，葱油壽司雞。咁咧呢個就係前菜嚟嘅，咁呢個係用話梅嘅水浸過，好開胃嘅，你都試過。咁你食咗呢個之後咧，就食個湯圓啦。咁湯圓咧就係代表團團圓圓，係啦，因為咁我哋呢餐飯本身個主題就係諗住去即係 come out 嘅，即係一方面就係梗係想報答佢哋啦，另一方面就係想話俾佢哋聽，其實我哋係有另一方面嘅，咁即係我哋想同喺佢哋面前 come out，咁但係同時間地其實我哋都可以好 family。好味，有冇話梅味啊？有，應該好開胃嘅，食咗呢個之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本身我哋呢一度咧諗住係集齊5味嘅，我哋同普通人一樣咧，都係會經歷甜酸苦辣鹹嘅。苦喺邊度？係咯，因為我哋咧同心合力一齊做事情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就冇咗苦啦，即係好似我哋一齊合作咗一件事咧，所有再苦嘅事咧都會遺忘咗。講得咁動聽，我都爭啲以為係真。不過睇翻巡邏影片，真相好似唔係咁噃。係咪直接撈埋得㗎啦 ，Kenny？ 哇，苦瓜都未炸。分晒會係點啊？講唔切，未得住，因為未炸。咁算啦，我哋算啦，咁算啦，出呢啲先。食完呢個就食個手撕雞係咪？係啦。呢個葱油啊，手撕雞啊，呢個我好期待喎。咦，你食晒咯喎！你食晒咯喎！我仲有3嚿，3嚿要唔要？你食埋嗰啲人唔好意思讚對方好好味嘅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個雞好好味喎。呢個叫咩啊？係咪好味啊？真係好味。呢個甜酸嗰個係啱啱好。係。睇 Janet 食得咁開心，班仔仔應該係冇影衰主理人嘅。不過話晒呢個都係一個烹飪比賽，比賽就一定有輸贏㗎啦。Janet， 你心水係邊組啊？你先講賣相，你覺得點啊？呢一邊嘅賣相，我覺得啲花咧就有少少唔係好夾嘅。大家覺唔覺？即係 too much 啊！即係你唔覺得啲色同嗰個 dish 唔係好夾嘅咩成嘢？
即係譬如嗰個粉紅色咁樣，又唔係好同啲 clam 唔係好夾咁樣。麻麻地啦，個賣相普通啲。Yeah。OK， 好。賣相麻麻地，唔係好夾。What？ 咁講法，你叫我哋仔仔一堂首席花藝師，佢情何以堪啊？Carson淨係識呢啲㗎咋。你快啲話俾人聽，佢唔知道你今日嘅職責係做咩啊？我今日嘅職責係負責擺碟咯。我擺碟係真係 OK 嘅。我開擺都好靚，好似自己煮㗎。我成日都咁做㗎，我屋企。我覺得啲花咧就有少少唔係好夾。我就係真係叻擺碟嘅，係啦。雖然都係嗰句，像你媽唔中意，係咯。個湯靚嘅。係啊，呢杯嘢即係個湯又正啦，係咪？又呢個又好嘅，只不過我係唔係好中意啲花啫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到呢邊啦，賣相如何先？賣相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唔係好 fancy，but 成個樣嘅 presentation 幾好嘅，即係冇嗰啲 wrong colour matching 咁係咪？係啊 ，OK， 好啦，但係最緊要就係味道啦。呢兩邊食完，你覺得味道如何咧？嗱，放我自己咧，你哋唔好介意嚇。我自己咧係中意食呢邊多啲，即係佢每一樣嘢嘅 flavour 係真係好有水準嘅，真係好似係人哋 restaurant 嗰啲咁樣係啦。咁有輸咗好遠㗎嘛。但係其實你哋呢邊咧都唔係差嘅，即係唔好講外賣嗰啲啦嚇。係啦，即係如果我真係要揀嘅時候，咁我會揀呢邊咯。好啦，我哋俾掌聲啦，多謝晒大家嚇。為 Jeanette 煮咗餐咁難得嘅向長輩呈獻嘅襟媽飯啊！好，咁啊一間會頒獎嘅。我有一日好崩潰，我打俾媽咪我話：我好廢啊！我覺得媽咪點解我中意男仔啊？我好幸運嘅，因為有一個媽咪好接受自己啦。即係我係 single parents 嘅，冇咁嘅福氣啦，因為我媽媽唔喺度。如果媽媽到今時今日都仲喺度嘅話，我相信即係我媽咪係會支持我而家做嘅嘢嘅。